咁咧我要令到落嚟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咁咧我哋就要即係受到物理機制咧影響比較即係等於我哋即係 mix 喺錄啦，就唔好話一頁100幾廿個 cons 咁掟出嚟啦。咁原因就係有一下就彈一個，但係咧呢個動作咧喺模擬器度咧就好難模擬得到嘅。你真係要標落部真實嘅 Android 點樣可以加呢個即係物理屬性上去咧？咁其實好簡單嘅，我哋剪住個 con，但係咧。我哋喺程式上咧處理佢咧，咁我哋跟住咧加一個叫 rigid body 嘅，咁咧其實好簡單，我哋而家加入一個變數啦，所以咧我哋需要你打 RI 就做一個，我哋當係一個懶腳嘅 RI 咧就會出到出嚟啦。當佢刪緊嘅時候咧，好咁咧，跟住咧我哋而家要就再刪一個叫刪完一個之後咧，我先至再俾佢因為 2D project 啊嘛。好，明唔明白啊？撻咗佢，咁我哋而家嚟啦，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你加咗就會俾一個無論係 2D project 啦、3D project 啦，佢都會受呢個物理世界影響。咁會有咩作用咧？因為咧，只要你有個 mask 喺度咧，佢就會咧俾你落去咯，就係 mask 成個9.81咯。咁咧，如果我要令到呢個係地心引力啦，你而家睇緊如果咧我要刪緊，要可以即係有幾多 G 嗰啲咧，一啲遊戲物件出嚟嘅時候咧，就係呢啲啦。有幾多倍？即係如果一個 G 就係你而家嘅重量嘅。一個 n 嘅乘一咯，即係如果兩個 G 就乘2噶啦嚇。跟住咧，所以咧你見到可能有啲資源機嗰啲咧嘅話咧，我先至之後啦，例如咩音爆啊或者垂直彈射嗰啲啦，之前咪啱啱打緊仗啊嘛，咁啊有兩個美軍咪即係如果個 ray 係 true 嘅話咧，即係要等咯。咁嗰個過程就好痛苦噶，因為咧好似有10幾20個 G 咁樣啦。咁所以話咧，而家咧你嘅頸椎啊，你成條脊柱啊嗰啲咧。係承受緊你身體嘅咁多倍嘅重量咯。如果14咪14倍咯，如果24咪24倍咯，係啦。當你 jam 緊嘅時候咧，呢個 weight 咧就係等於 true 噶啦。咁咧個 gravity scale 咧，咁由1就係正常啦，正常喺地球嗰個負9.81啦。咁如果我變到5咧，咁即係5倍啦。咁咧佢嘅向下嘅加速度咧就會提高咗5倍嘅。嗱，你見到佢會向下墜落㗎，得唔得 ？OK， 得唔得？係啦，加多個好簡單嘅條件做呢樣嘢，係啦。咁最重要咧個rigid body 咧，最緊要第一樣嘢你要認識嘅就係個。當個 magnitude 細過1嘅時候，自動就會 set 翻。好啦，咁啊 mass 就係你嗰個質量啦。當你唔好喐你部手機嘅時候咧，咁佢自動咧 check 嗰啲係啲乜嘢咧，咁就可以再 detect 咗咯。空氣嘅阻力，但係有個條件就係，當佢一即係左右嚟啲嘢或者生啲嘢出嚟嘅時候，咁就用到 jack。咁咧佢就即刻變粗啦。就佢呢個行緊嘅時候咧，其實咧呢一句都係個阻力啦，因為你咁呢一句一變咗粗之後咧，咁呢個條件就空氣咧，空氣會俾翻。無論你當時嘅 magnitude 係幾大嘅時候咧，你垂直有阻力，咁你旋轉嘅過程中咧，佢同樣會有阻力。因為其實或者我再詳細解釋下個 update。如果你呢串數字模擬咧，其實咧即係會根據佢可以模擬得好真實嘅，佢方面唔同啦。咁佢每秒咧就會行大概30至60次啦。好啦，唔一定嘅。咁我有咗佢呢樣嘢之後，嗱，咁咧你諗下啦，呢個時候咧，你之後跟住我哋繼續落嚟啦。你部手機咧，咁我哋需要移我哋同一時間可能有幾十個 frame 先可以幾張嚟一個 detect 都係3，係咪啊？所以你見到我哋做呢個動作啦，而家幾十個 cons 就係點解啦？跟住我通常咧會將呢樣嘢咧，就算我哋而家做咗呢個步驟，即係我哋控制晒去試嘅話咧，仔仔女女嘅行為嗰個真實會擺喺個腦竇度啊嘛。所以真係擺落你真係 Android 手機咧，hardware 度咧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係明唔明白啊？好啦，咁我就喺 Canvas 度，咁其實咧改完之後咧 ，component 你冇改咧，咁我就喺模擬器度咧個分別唔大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加個新嘅，唔單止要做呢樣嘢啦，加咗個冷卻機制之後咧，咁我哋仲要繼續做落去嘅。咁其實咧，我哋個遊戲咧個遊戲咧唔係淨係 cons 噶嘛，你3種隨機物件噶嘛，至少係咪啊？咁我哋繼續做落去啦。咁我哋咪又係咯，我哋指住 canvas 呢度，跟住繼續 UI 啦 ，image。好啦，跟住咧就 diamond 啦，係啦，係咪啊？個名咧記住自己。好啦，跟住你呢度咧有幾種啊嘛，你風格嗰啲我記住嚇。
diamond 同埋大家知㗎啦，寫咗第二個期啦 programming 啊，打翻。好，我哋入咗去，得唔得？好，入咗去咧，佢會就擺翻轉齊啦，跟住就我哋依然用翻我哋開始再寫啦。OK， 好啦，跟住依然啦 ，add component 啦，同頭先嘅做法一模一樣啦。你等等佢啦，轉頭 component 加啲咩落去啊？點樣令到佢受呢個物理世界影響啊？加乜嘢啊 ？RIG 啦，係啦 ，Visual Body 2D 啦，記住揀 2D， 係因為我哋 2D 嘅 project 嚇。好啦，完咗之後咧，跟住又係啦，將呢個 diamond 咧，將呢個 diamond 掟翻落去。記住喎，做完之後咧，我哋咧要將呢個 diamond 掟翻落去，拉翻落 asset 度，咁呢個咧就成為一個 pivot 啦，我哋叫，咁咧又可以 delete 咗佢噶啦，得唔得？好，再嚟啦，再加咯，有幾多加幾多，係啊，你加，有啲同學咧上台有啲同學就加咗篤屎落去都得噶，咁你張相嚟㗎嘛，其實係啊，跟住再加咯，又係加一個 image 咯，好。好啦，跟住又係啦，喺呢個位啦，就將 Ruby 拉落去，好得唔得？咁咧我而家咧 ，OK， 就開出跟住又係方法啦，就將又係200啦，出嚟啦。咁第一樣嘢我當然，好啦，跟住又加 Visual Body 出面。咁第一樣嘢當然啦，跟住咧，我又想咧佢哋下載嘅速度咧，每一個都唔一樣。頭先係 set 咗5㗎嘛。咁我呢個咧可能個 gravity scale 因為咧將來咧我哋唔一定要將啲 cons 出嚟啊嘛，咁所以個 variable 名我就唔用 cons 啊，比較有意用翻啲有意義啲嘅名啦。跟住做完之後又係啦，我當然要改翻個名啦。係啦。OK， 好，咁咧其實 start method 咧暫時咧就冇用嘅，咁我 delete 咗佢費事混淆。跟住係啦，做完之後又拉翻落去，跟住咧喺我哋嘅 scene 度咧 delete 咗佢。咁呢個 vector 咧就係描述緊咧，我哋部手機，即係攞我哋部手機。咁我想問下同學，咁但係我哋呢個 program 咧係一個噶嘛？有咩辦法可以儲住由一個變住儲住一紮咧？係啦 ，input dot 係有冇同學上堂做攞咗咧可以由儲住一個物件變成攞咗我哋部手機嘅 XY 軸嘅加速度出嚟先。咁有3個數字嘅 XY 即係嗱唔同 language 用唔同嘅表達方法啦。有啲人用 array， 亦都有啲人用呢個咧就今堂開始同大家講嘅。咁其實冇所謂嘅。咁咧亦都係順便咧就有啲類似嘅 variable 就可以儲住啦。嚇，咁我哋用個 array 啦，咪裝住一 set 嘅 object 啦。由一個就變成一紮啦，係啦。咁當然啦，我哋讀電子改翻個大概知咩名啦。item 就變 items 啦嚇，自定義嘅啫。咁咧呢度咧長度啦，咁你 x y 點樣改咧？加埋呢個點樣改咧，同學？佢本身係 vector 嚟噶嘛 ？items 啦呢度係咪？跟住呢個係啲乜嘢嚟㗎？如果 x y 二 set 點樣計出嚟㗎？邊一個 x 嘅意思加 y 嘅意思加2set 嘅意思，係咪啊？再開方。咁我要隨機喎，同學隨機係咁樣計出嚟㗎嘛？即係點啊？即係我又要 random 有關 random 一樣嘢出嚟 ，random 呢個 index 就0至到幾多啊？好，跟住咧，我哋攞完呢個 magnitude 之後咧，跟住會點啊？攞完個 magnitude 翻嚟咧，我咪呢個 magnitude 咧就可以偵測到我哋頭先個 random 方法咋 ？random range 咁咧，我哋俾有個限制嘅，就唔係任何或者咁樣做啦，都會 generate 啲 cons 出嚟嘅。咁咧，我哋有個要求咧就係佢到達某一個嘅強度嘅時候咧。我先至會將，如果唔係咧，我就唔將㗎，係咪？啱唔啱？係啦。好啦，咁所以咧，跟住呢度咧，就會俾一個條件判斷佢嘅。Unity Engine 啦 ，dot random 啦 ，dot range 啦，係咪？係啊，係咪啊？係啦。跟住個 mat 咧，如果大過，首先0就係3啦，係㗎啦，我先至會 generate 0開始㗎嘛。如果大過3咧，我先至會 generate 一個 cons 出嚟。好啦，由0開始嘅，得唔得？咁呢一個，我想問呢個 array 咧有幾個長度係幾多啊？係啦，咁就係用呢個 function 啦 ，initial 跟住括個長度喎，係啦。跟住，記住呢一個咧，呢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容許俾我哋去產生一啲物件出嚟，即係生一啲嘢出嚟。咁生啲乜嘢咧？第一個變數
係啊，第一個就係3個，如果我哋係 cons 係3 cons，長度咧你咪3嘅，因為咁我就將呢個 item 0、1、2，你有3嚿嘢啊嘛，有 con 有 ruby 有 diamond。第二個變數係講緊啲乜嘢咧？啊，又或者咧，你直接咧用翻可能用呢一個啦 ，items.length 啦。咦，細街定大街我都唔係咁記得添，應該係大街啦，係啦，係啦，我都用 doc 嘅方法去做啦嚇。咁無論你呢度幾長，我都唔使刻曲落去咯。咁樣做，可能你加最尾可能10樣嘢落去噶嘛，random 10樣嘢，咁咪直接用 dot length 嘅方法去做咯。咁呢度咧就將呢個 random 出嚟嘅 index 咧，就塞翻落去呢個位度。多學生。咁咧呢一刻咧，佢 generate 出嚟嘅嘢咧就唔係局限於 con 啦，咁可能係 ruby 啦，可能係 diamond 啦，係咪？咁我 save 咗佢。跟住我出翻我哋個 scene 度，咁又有 reload 一次我哋個 script 啦。喺呢度，你見到而家咧就由一個 variable 咧就變成一個 array 啦，呢度或者一張 list 啦嚇。咁我加啦，加就3樣嘢啦。而家第一個就係 con， 第二個就係 diamond， 第三個就 ruby， 係啦，得唔得？跟住再 save 咗佢咯，係咪啊 ？OK， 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再睇下，如果呢個咧就係咧同你嗰個 cons generate 你嗰個 cons 個位置有關。再標人 run 一次，呢個就 x 啦，跟住好自然下一個就係 y 啦，有 x 一定係 y 啦，如果唔係就描述唔到佢嘅 2D 坐標啦，係咪？係啦。跟住呢個就 Y 啦，好，跟手就最尾就 reset 啦。reset 因為我哋係 2D project 嚟㗎嘛，所以就冇 reset 呢樣嘢嘅，就唔存在啦 reset 係咪？咁咧，所以第三個就0就描述都係等係。你見到每一下咪一粒啊，跟住就唔係頭先一紮咯喎，已經解決咗。頭先冷卻嘅問題啦，當然你喪個咧就係呢一刻咧，我哋唔需要理會先，照寫就得啦。即係呢個產生嗰個以咩行為去做啊？係咪啊？係啦，咁呢一句咧，好啦，咁嗱，咁呢條片咧就最主要咧就介紹翻咧俾個總結啦，就介紹咧我哋加咗個冷卻時間啦，就等佢咧。即係每震一下就將嚟一個都係物件咯，咁同埋咧就可以咧點樣咧令到咧每一次 generate 或者係整得靚仔啲，呢度就令到咧第一個咧就係 X 嘅 position 啦，呢個